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集咧就係一個合集嚟嘅，咁主要咧就係將之前咧落咗架嘅咧有關於一啲行山嘅鬼故啊，同埋一啲山精嘅故事咧，重新再合集出過嘅。咁啊，山精其實就係我哋平時講嘅魑魅魍魎裏邊嘅魑魅咧，就係即係山精；魍魎咧就即係水妖。咁相信經常行山嘅人咧，多少都會聽過下佢哋嘅故事噶啦。咁由於呢啲故事係合輯嚟嘅，聽過嘅朋友咧，咁啊可以當重溫啦；未聽過嘅朋友咧，就都可以當新古仔聽。咁如果大家睇完呢條片咧之後咧，覺得中意嘅話咧，記得就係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記得就要訂閱，最好咧就撳埋側邊隔離嗰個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另外，如果你想支持我哋呢個台發展的話咧，亦都可以用呢個 Super Fans 功能咧去支持我哋個台嘅。咁我而家借少少時間讀一讀先啊！嗱，咁首先要有幾個朋友要多謝，咁分別佢哋就係 Yoyo King 啦、Jamie Caslim、Watmata、Only Chang、Kit Chang、Kara 風同埋 BB。咁啊排名不分先後啊，咁都係跟翻佢哋留言嘅次序咧咁嚟排嘅啫。咁啊多謝佢哋透過 Super Fans 咧就支持我哋個台啦。好啦，咁今次嘅故事都幾多，咁唔阻大家啦，我哋開始啦。咁今集嘅主題呢，就係有關於山精妖魅。咁點解會諗到呢個題目呢？就主要係因為呢，其實喺好多年前呢，大概係2012年啦。咁當時我就喺香港討論區呢，就睇到一篇貼文，咁就講關於筲箕灣山精嘅。咁由於呢個故事咧就真係講得非常之精彩，都幾得人驚，咁所以咧個印象就好深刻啦。咁所以就諗題目嘅時候咧就諗不如就試下講下有關於山精呢樣嘢啦。咁就首先就要講翻嗰個原本嗰個故事先啦。咁因為時間太耐啦，咁我都唔記得咗佢個樓主個名係邊個，咁想 credit 翻佢都唔可以啦。咁要講句唔好意思先。咁以下咧就係咧我跟翻佢嘅貼文咧裏邊就再重新講翻出嚟啦。咁嗱，原先樓主咧就冇幫佢嗰個主角講到即係姓咩嘅。咁為咗我哋陣間講嘅時候方便大家理解咧，咁我哋叫佢做阿 May 先。咁話說咧，阿 May 咧係有個姐姐嘅，咁就喺好多年前咧，佢姐姐咧就同佢個老公咧就即係搞離婚啦，咁就變最後你要爭個女嗰個撫養權。咁佢家姐咧為咗希望可以爭到啦，咁就佢就聽啲老人家講，佢話有陣時咧你去拜一啲少啲人去拜嘅廟咧就會靈啲嘅。咁結果咧，阿 May 個家姐咧就去咗筲箕灣後山嗰度咧，上邊咧就有一間係供奉劉關張嘅三角列廟嗰度拜神啦。咁佢拜完之後咧，咁收尾真係咧就攞到佢嗰個女嘅撫養權喎。咁佢自此之後咧就認定嗰間廟咧就係非常之靈驗啦。咁就早1-2年咧，佢家姐咧就咁佢喺佢頸嗰度咧就發現咗有個腫瘤。咁其實就暫時都未知良性定惡性嘅。咁但係醫生咧就建議咧都要即係切除咗佢咧就會安全保險一啲啦。咁佢家姐就決定咁做啦。咁喺做手術之前佢就咁都會擔心㗎。咁佢為咗手術成功咧，咁佢又走翻上去筲箕灣上面嗰間廟度拜啦。咁拜完嗰時之後咧，佢仲話咧如果到時好翻咧，就一定會還神咁樣嘅。咁後尾咧，咁佢家姐咧就開始咧入醫院咧做手術啦。咁佢做手術期間咧，咁阿 May 咧就負責上佢家姐嗰屋企咧照顧佢個外甥女啦。咁咧就喺阿 May 咧去即係湊佢外甥女嘅時候咧，就有啲怪事發生喎。咁話說咧，佢外甥女咧就係無緣無故咧，就成日都喺度喊啊，喺度扭計啦。咁樣之後阿 May 有時問佢又做咩事啊，做咩扭計啊？咁佢就話咧好驚啦。佢話屋企咧就有其他人喺度啊，所以佢好驚啊咁樣。咁啊當然啦，阿 May 係見唔到呢啲人㗎啦。咁另外除此之外咧，佢哋成日都好似咧有人俾人騷擾咁啊，即係成日有啲拍門聲，即係拍佢哋屋企個大門，但係出到去咧就見唔到人。咁阿 May 咧就見到咧有咁多怪事發生啦，咁啊令佢諗翻起咧，佢家姐咧就曾經即係喺拜神嘅時候講過，佢話如果好翻的話咧就會還神噶嘛。但係因為咧佢家姐
做完個手術之後呢，仲係要喺醫院度休養，咁啊就未可以去還神住。咁佢就諗啦，咁就不如代佢家姐去還神啦，睇下會唔會好啲，唔會有咁多即係古靈精怪嘢啦。咁結果阿 May 咧，第二日咧就真係去到筲箕灣嗰個後山嗰度，準備就去還神啦。咁點知咧，因為喺條大路嗰度咧，就因為佢附近咧有啲戒毒嗰啲中心啊，咁變咗咧就有啲吸毒者咧就喺嗰度流連。咁佢就見到樓梯上面咧就坐咗一啲吸毒者喺度啦，傾偈啊、食煙咁樣。咁佢就即係。咁你一個女仔上山，咁你好驚啊嘛！咁你唯有就唔行嗰度啦。個收尾咧就佢見到咧有另外一條小路，咁佢諗住嗰條路咧都應該可以上到山嘅。咁於是佢就行一條小路上山啦。咁就阿 May 咁行下咁行上山咧，就行咗咧差唔多咧成40分鐘啊！咁都見唔到嗰間廟啦。咁反而係沿途咧就有好多啲破爛嘅神像啊，即係可能有啲人供奉開心，啲人唔供奉啊，咁就擺晒嚟喺個山邊嗰度咁樣啦。咁佢行下就覺得應該條路都唔係好妥喎，應該未必係通到去廟嗰度。咁佢就決定係原路折返啦。咁就諗住落翻山啦。咁就喺佢落山嘅時候呢，佢就見到喺前邊嗰啲樓梯位咧嗰度呢，有2排小朋友，大概8、9個小朋友左右啦。咁就喺度咧傾偈喎，即係佢哋分開咗坐咗喺樓梯嘅兩邊嗰度咁傾偈。但係呢。阿 May 咧就聽唔明佢哋講乜嘢，因為嗰啲小朋友咧就唔係講我哋啲話嘅，佢係咧發出一啲咧佢好似啲雀仔咁嘅叫聲，咁就阿 May 完全唔知道佢哋究竟講緊啲乜嘢，即係定係究竟佢哋只不過喺度無聊玩緊啦，定係咩咁樣？咁就佢覺得好奇怪啦。咁但係咁你落山都要經過去㗎，咁就喺佢諗住行過落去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有人咧就拍一拍佢膊頭。咁佢係擰轉頭睇一睇啦，咁發覺咧原來係一個後生仔嚟嘅。咁個後生仔咧就着住件紅色嘅連帽嘅 T 恤啦，着牛仔褲啦，咁塊面咧就有啲鬚根添嘅。咁嗰個後生仔咧就同阿 May 講啦，佢話：你唔好亂喐，你等一等。咁佢就行咗落去咧，咁佢就同嗰啲咧喺下邊坐咗喺度，好似雀仔叫嗰啲聲嗰啲小朋友喺度傾偈。咁最奇怪就係咧，紅色衫嗰人咧都係識講嗰啲好似雀仔叫咁嘅話嘅。咁同佢哋講完一輪之後咧，佢好似係即係有啲呵斥咗佢哋，即係話一話佢哋咁樣嘅。咁就講完之後咧，咁紅色衫嗰個後生仔咧就上翻嚟咧，就咁啊同阿 May 講啦。佢話：好啦，而家 OK 啦，你跟住我行啦。咁於是山上面咁樣到咗夜晚啦，咁就佢又去翻佢家姐屋企湊佢外甥女啦。咁佢外甥女咧又係扭計喎，又係喊啊咁樣講。咁佢又問佢個外甥女咩事啦。之後佢就發咗一個咧好奇怪嘅夢。咁喺夢裏邊咧，阿 May 咧佢就行落街啦。點知喺自己屋企樓下咧就見到咧晏晝嘅時候，佢見到嗰啲好古怪，即係喺後山度見到嗰班好古怪嘅細路仔。佢再行近一啲睇咧，就發現咧佢哋竟然咧就一個樣咧仲唔係人嚟添。佢個身咧係人嚟嘅，但係個頭咧就係一個動物嘅頭，即係動物嘅頭，人嘅身體咁樣。咁有啲咩動物咧？咁啊裏邊咧就有好多動物嘅。咁你基本上咧喺12生肖裏邊有嘅動物咧，佢都有。咁係除咗冇龍蛇同埋雞嘅啫，咁就其他嘅動物都有噶啦。當佢掛住注視嗰啲咁奇怪嘅細路仔嘅時候咧，一轉眼間咧，佢就發覺自己咧就又身處翻喺晏晝嗰個後山上面。咁而嗰陣時咧就變咗係夜晚添。咁而樓梯嗰兩邊咧，其實就插滿咗啲香燭喺度，即係好似照明咁兩道光咁樣咧，就圍住個樓梯咁樣上。咁個情景其實就非常之恐怖啦。咁阿 May 咧喺六神無主之際咧，咁佢竟然咧就呆咗咁樣咧，就跟住嗰班奇怪嘅小朋友咧，就向山上面行添。咁就喺行咗一陣間嘅時候咧，佢就見到咧晏晝咧嗰個着住紅色衫嗰個後生仔喎。咁今次咧個後生仔咧就喺個石梯上邊咧，就本來就瞓緊覺嘅，收尾咧就俾一啲好似牛咁嘅聲咧就嘈醒咗。咁佢一醒咗，佢一望就見到阿 May 同埋嗰班僆仔個成個情況啦。咁紅衫個後生仔咧就即刻起身啦，咁走埋去咧就去話嗰班小朋友，佢話：你哋做咩啊？你哋又做乜帶佢上嚟啊？咁佢話完啲小朋友之後咧，跟住就轉過去同阿 May 講啦。佢話：你唔好再上嚟啦，你而家快啲落翻山啦。嗱，落山嘅路你仲記得㗎？你自己識落㗎啦。咁啊，當阿紅衫年青人講完呢句説話之後咧，
阿 May 咧就轉身諗住落山啦，之後就喺呢剎那咧，佢就俾咧屋企大門嗰啲撳門鐘聲咧就嘈醒咗，咁成個人就扎醒咗啦。咁佢扎醒之後咧，咁啊因為聽到門鐘聲啊嘛，咁好似佢走去開門啦諗住，但係點知佢防盜眼見到咧又係冇人嘅。咁不過都唔緊要啦，咁佢即係總算都喺個噩夢裏邊走翻出嚟，咁就即係已經係舒口氣噶啦。咁樣呢件事之後呢，其實阿 May 咧都揾過一啲唔同嘅風水師傅啊，或者道士之類嘅，咁就即係問翻佢點解會發生件咁嘅事啦。咁但係呢，就全部都即係冇一個可以滿意到嘅解釋俾到佢啦。咁係直至佢收尾呢，就喺灣仔呢，就揾到一個師傅。咁佢同嗰個師傅呢講咗幾句之後呢，個師傅呢就好似知道晒佢啲嘢咁。之後呢，就連佢一啲呢，佢冇同個師傅講就喺山上面發生嘅嘢呢，個師傅都知道。咁之後呢，個師傅呢就同阿 May 講啦，佢話呢，咁因為呢，佢家姐呢，除咗喺廟嗰度拜完正神之後呢，亦都唔小心呢拜咗後山呢一啲山精，而且呢，仲應承啲山精呢會還神添。咁嗰個仗義出手幫佢嗰個着住紅色衫嘅後生仔呢，其實呢就係山下邊呢洪聖爺廟裏邊嘅洪聖爺嚟嘅。咁因為呢洪聖爺呢知道呢啲山精呢想捉走阿 May 嘅，咁所以呢，佢就走去救佢。咁之後師傅就開始就大概即係了解咗件事之後呢，就開始做一啲話呢，洪聖爺呢就吩咐落阿 May 佢哋成家人呢，以後都唔可以再上嗰個後山，而且呢，呢一世呢都唔可以再食魚，同埋一啲生活喺水裏邊嘅生物都唔得。咁樣奇怪嘅事就係呢，就當阿 May 去洪聖爺廟還完神之後呢，咁就再冇呢其他奇怪嘅事發生，咁就即係所有嘢咧都一剎那間咧就回復翻正常。咁後尾阿 May 個家姐咧亦都康復啦，咁就出咗院啦。咁佢就同翻阿 May 喺度傾翻，佢話係啊，當日佢拜神咧落山嘅時候咧，佢就有香剩啊。咁佢見咁樣咧就插咗拜將啲香咧就插咗落去俾嗰啲即係沿住山路嗰啲爛嘅神像啊，同埋嗰啲神主牌，咁應該咧就係喺呢一剎那唔小心咧就拜咗一啲山精野神。咁而阿 May 個外甥女咧就仲而阿 May 個外甥女咧亦都曾經講過咧，就話見到有個咧着紅色衫嘅人咧喺佢哋屋企裏邊出現嘅。咁基本上咧個故事嚟到呢度咧就完結咗噶啦。其實成個故事除咗本身都好曲折離奇之外咧，其實亦都講到俾我哋聽一個道理，就係我哋唔好即係立亂去拜一啲你唔明即係你唔知嘅神啊。因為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即係如果你大廟正神嘅，咁嗰啲梗係唔驚啦。咁如果你喺山邊真係見到有咧，有陣時嗰啲廟咧可能係陰廟都唔定嘅，或者你喺山邊見到嗰啲咁嘅神像咧，有陣時咧其實個神已經唔在位噶啦。咁就其實就有時會俾啲山精啊或者其他靈體咧就入咗去裏邊。咁啊，即係中國都有句説話就係小鬼啊裝大神，即係佢哋就可能就會咧入咗去個神像裏邊。所以如果拜佢哋咧，亦都唔係一件唔係咁好嘅事啦。咁所以大家以後真係入廟就拜神，但係咧神就唔好隨街四圍都亂咁拜啦。咁咧今次呢個故事咧就係關於一個行山教練，同一時間佢亦都係一個嗰啲野外歷奇嗰啲教練嚟嘅。咁佢仲要係負責教嗰啲教練啊，即係其實都幾資深同埋幾高級下噶啦。咁但係咧喺翻30-40年前咧，咁佢就仲係一個僆仔嚟嘅。咁我哋就叫佢做阿彪仔啦，或者阿彪啦。咁嗰陣時咧，其實佢爸爸本身咧，亦都係一個行山專家，亦都係啲歷奇啊、外展啊嘅教練嚟嘅。咁而家佢細個咧，就其實就訓練阿彪咧，就向呢方面發展㗎啦。咁有一年暑假啦，咁佢爸爸咧就帶咗阿彪咧就去咗西貢，就某一個行山徑，咁就都唔係啲家樂徑嗰啲咁簡單㗎啦，都有少少難度嗰啲嚟嘅。嗱，咁其實咧佢哋去嗰陣時咧就已經有啲斜斜地嘅，因為嗰陣時咧就佢哋行過嗰啲山路咧，咁唔知點解咧就成地咧一啲溪錢嚟啊，即係散滿晒溪錢，即係唔係話散少少，即係10零20張咁樣，而係散到滿晒咁樣，係滿到佢哋都叫佢爸爸叫阿彪仔行嗰時都小心啲，唔好跣腳。咁就唔知因咩事啲人要撒咁多溪錢啊，咁就係可能佢哋之前有啲探險活動啊、靈探之類，一定係
有啲拜祭啊，咁接你噶啦。咁其實聽落都 OK 啦，唔係一個太危險咁樣啦。而且阿標仔雖然當時9歲到啦，咁但係其實都有一定嘅行山經驗啊。咁就分分鐘，如果你個普通一個即係城市人放假先去同佢行咧，你分分鐘唔夠佢行嘅。咁好啦，阿標仔咧咁就喺個起點嗰度咧，就等佢爹哋。咁佢爹哋咧就行咗入個森林度，咁佢就應該就會沿途咧就留下咗啲標記俾佢噶啦。咁可能啲標記會係即係喺個樹度刻咗啲箭嘴啦，或者啲樹枝或者係啲石頭搭咗一啲指示嘅嘢俾佢，咁樣嚟俾佢揾嘅。咁阿標等咗半個鐘到啦，咁就即係聽唔到佢爸爸聲啦，咁於是就開始出發啦。好啦，咁標仔嗰陣時就跟住出發啦，咁佢就沿途咧都不斷咧都揾到佢爹哋留俾佢嘅指示嘅，咁就行起上嚟咧，一切都正常噶啦。咁以佢嘅經驗咧，其實佢差唔多即係已經係行咗一半有多嘅路途噶啦，咁剩翻少少咧就可以成功咧到達佢爹哋設計嗰個匯合點噶啦。咁啊，標仔咧正諗住今次可能即係破紀錄時間嚟完成個歷期，會得到佢爸爸讚賞嘅時候咧，跟住咧佢就發現咧，佢揾唔到其他跟住嘅標記，即係應該即係點樣繼續行落去嗰啲提示係冇，佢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咁佢又覺得奇怪啦，因為其實頭先佢一直都揾得好順利噶嘛，咁但係咧而家突然之間咧，好似佢爹哋咧，好似停低晒，唔記得咗留低提示咁，係乜都冇。咁佢用嗰啲叫做黃蜂式搜索啦，即係揾到個圓心，咁之後咧你就喺某段距離咧就圍住嗰個圓心咧，四周圍去睇嗰度嘅各樣事物啦，即係樹啊、地下啊、草叢啊各樣，即係睇下有冇指示留低啦。咁佢轉咗幾個圈嚟咧，咁都發現唔到咧嗰啲提示。咁佢開始就覺得弊啦，有啲沮喪，即係可能呢次真係揾唔到喎。咁同埋同一時間咧，咁佢開始就試下叫佢爹哋啦。咁但係叫完之後咧，就冇人應佢。咁唔知佢爹哋係特登唔應佢啊，定係佢遠咗所以聽唔到啦。咁就喺呢個時間咧，阿標仔咧就忽然之間咧覺得個森林咧就越嚟越凍，越嚟越暗咁樣。就佢都唔知點解嘅，其實一剎那咁發生嘅啫。即係可能一陣風吹過，咁佢就覺得個身體好凍。之後咧四周圍咧都好似暗晒咁。咁就其實因為佢嗰時都仲係細啊嘛，其實就又揾唔到佢爹哋嘅提示，咁佢係有啲驚啦。咁啊即刻嗱聲就跟翻佢哋最初協定啦。如果揾唔到就沿路翻去起點啦。見過咁樣你會覺得好陌生都唔定。咁但係咧對於阿標仔咧咁有經驗嚟講咧，佢都知道有呢個情況嘅，但係佢發覺咧就唔係呢個情況，佢直情係發覺咧自己好似咧係行咗去第二段路咁樣。即係其實佢都不時翻轉頭又擰翻過去檢查下有冇自己行錯到啦，但係佢又覺得冇啊，就好似喺呢邊㗎。咁之後行下咧，就直情咧佢就迷咗路添。即係直情咧，阿標仔咧佢係而家係無論係向前向後四周圍嘅景物咧，全部都唔熟悉，又揾唔到提示，就已經係完全迷路㗎啦。咁呢個情況咧就呢個情況咧就比佢爹哋預設嘅就更加弊啦，因為佢諗住如果佢揾唔到，佢就沿路接翻個起點㗎嘛。但係而家啲標仔咧直情起點都翻唔到去，根本上就好似去咗一個陌生嘅地方咁，完全四周圍都揾唔到。咁佢就開始嗌啦，即係嗌佢爹哋啦，即係因為佢即係都真係搞唔掂啦已經。咁嗌極咧，佢爹哋都冇回應喎。咁之後佢就收尾慢慢就開始冷靜落翻嚟。咁因為佢爹哋都教過啦，咁其實好多人都知啊。咁如果你真係唔清楚自己喺咩地方，你就唔好夾硬再行落去啊嘛。咁你不如留喺原地，之後等人哋救援。咁咧，因為咁樣俾人發現你嘅機會咧係大好多嘅。如果唔係你又不斷移動，人哋揾你嗰個又要移動，咁啊真係分分鐘有排都揾唔到。咁所以咧，阿標仔咧即刻揾嚿大石咧，就坐低挨下先啦，即係放低個背囊啊，喺度唞一唞先，諗住應該轉頭佢爹哋應該會揾得翻佢嘅，都跟足啲平時嘅習慣啦。譬如佢隔1分鐘就會吹幾下哨子咁嚟提示咧，等佢如果佢爹哋嚟揾佢嘅時候咧，容易揾到佢啦。但係咧過咗大概都差唔多15分鐘啦，有咁都係冇人嚟揾佢喎。咁佢就
開始唔知點算啦。咁就因為小朋友你始終唔同大人啊，你嗰個忍耐力有限，即係你對於一個咁無助嘅情況下，你叫你乜都唔做，坐喺度等，其實唔係一件咁易嘅事嚟嘅。即係你人個本性就可能你係，即係我要做啲嘢，即係當係為求生又好，咩都好，咁即係你要做少少嘢你先安樂。咁你叫你坐喺度唔喐咧，反而仲難，除非你冇晒體力嘅啫。咁但係嗰陣時佢小朋友又唔會啊，咁佢仲有體力，咁佢就開始諗啦。不如再重新行翻頭先條路，睇下會唔會再發現翻有啲標記啦。咁佢阿標仔開始繼續咁行，咁行下咧，其實啲路咧都係陌生嘅，頭先發覺都係未行過嘅。但係咧，忽然之間咧，佢聽到遠處咧有啲樹木嘅沙沙聲，嗰啲雜草裏邊有啲沙沙聲。之後咧，佢就見到咧佢爸爸嘅背影喎。咁佢就諗：咦，唔通佢爸爸翻嚟揾佢？但係佢又兜咗佢去佢後邊，咁所以就佢即刻見到爸爸背影就好開心啦。咁即刻大聲叫：啊，爹哋啊，我喺度啊，快啲嚟救我啦！咁但係咧，佢講完之後咧，佢爹哋好似完全聽唔到咁喎。咁啊，佢爹哋只係繼續慢慢咁樣咧，向住佢自己嘅方向向前行。即係其實佢行嘅方向咧係離阿標仔咧越嚟越遠嘅。咁標仔叫咗幾次，個爹哋都唔應佢啦，咁就心急啦。咁啊，標仔就開始跑過去，諗住揾佢爹哋啦。咁咧講就奇怪喎，嗱，其實你一個小朋友跑步嘅速度咧係快過一個成年人行路噶嘛。因為小朋友個體重輕咧，其實佢哋真係即係大家有小朋友都知啦，佢哋真係琴即係嘭嘭聲可以跑到好快噶嘛。咁但係咧，標仔奇怪，佢不斷跑，但係咧佢同佢爹哋嗰個距離咧好似冇拉近到嘅，依然大家都係相距咁遠。但係佢咧就喺個山路裏邊咧已經係不斷跑緊㗎。咁佢又越嚟越覺得奇怪啦。咁之後突然之間咧，佢爹哋咧就好似唔知係咪聽到佢講嘢定聽到佢啲腳步聲咁，咁就停低咗腳步冇行到，就咁背住阿標仔。咁大家當時嘅距離唔係爭好遠嘅啫，50米到嘅啫。即係你半條運動場跑道都唔夠，咁你即係可想而知唔係太遠啦。咁標仔嗰陣時咧就開始慢慢可以向前行去咧，就真係慢慢接近到佢爹哋啦，就唔係好似頭先咁咧，好似不斷都即係隔住個距離，佢點都係衝破唔到，就唔係咁啦。咁其實我哋而家就開始明白知道呢啲係咩嚟啦，但係其實嗰陣時咧佢哋一般人咧就唔係好知嘅，其實就有可能呢啲係啲結界之類嘅嘢入咗去都唔定。咁但係當然啦，你而家你行山歷奇訓練係講科學，就唔係講靈異啊。咁你冇理由即係咁快你向呢方面諗，咁你都係照樣去跟翻呢個指引去做事嘅啫。咁當佢咧真係可以行近佢爹哋嘅時候咧，佢越行咧，佢心裏邊咧就有種越怪嘅感覺，個心咧好似咧揦住佢爹哋嘅時候咧，佢爹哋擰轉個頭過嚟咧，會係一個面無五官嘅人嚟。即係呢一個咧，完全係只係阿標仔咧，佢心裏邊湧起嘅一個即係幻覺，或者係一個叫感應嚟啦。咁就真係並唔係佢爹哋真係擰轉個頭過嚟而面無五官，即係唔係真係親眼見到。但係佢越行近咧，呢一幕嘅影像咧就越嚟越強烈，好似越嚟越真咁樣。咁當佢行到咧距離大概6-7米嘅時候咧，佢就發覺有啲唔妥啦，佢就唔再向前行。就淨係企喺度叫佢爹哋，但係佢爹哋咧不但止冇即係回應翻佢啦，而且個身體咧亦都冇喐都冇喐到。咁喺呢一剎那，其實呢個距離啊 Billy 仔咧係肯定佢爹哋咧係會聽到佢講嘢，但係佢爹哋呢個舉動咧實在係太怪啊！咁阿 Billy 仔就覺得越嚟越唔對路，即係呢個純粹係一個直覺嚟嘅。咁佢就驚起上嚟咧，就轉身咁啊走咗去反方向走啦。而佢就當佢走咗幾步嘅時候咧，佢就聽到咧，唔知佢係咪，好似佢冇望到㗎，淨係聽到後邊咧就有人咧追緊上嚟，即係啲踩到草啊、撞到啲樹叢嘅聲。咁唔知係咪頭先佢見到嗰個以為係佢爸爸嘅男人啦？咁都係佢都冇睇到啦，冇擰轉頭啦。佢都係已經當時驚到咧，係不斷向前係咁跑。因為其實點解佢唔望轉頭咧？佢驚望擰轉頭嘅時候咧，佢見嗰個影像真係出現啊！即係見到嗰個人咧，真係面無五官咁樣，所以佢就好驚，係咁向前咁跑。咁
佢一度跑，其實佢係都希望 keep 翻住揾到，即係原路折返去揾翻原先嗰條路。但係佢實在係冇法子再辨認到方向，即係見路就跑咁樣嘅啫。當佢咧跑到咧差唔多咧都已經唔夠氣嘅時候咧，咁啊佢後邊追上嚟嗰個聲音咧就越嚟越大聲喎，即係越嚟越近喎。咁佢就更加驚啦。而就喺呢個時候咧，阿 Billy 仔咧直情跑到咧就即係失足咧就趴咗喺地下添。咁而就喺呢個時候咧，咁 Billy 仔諗住弊家伙啦，自己仲跌低埋，諗住嗱嗱聲擒起身，但係又覺得周身有啲痛又擒唔起喎。咁之後咧後邊啲聲咧就越嚟越近喎，即係佢由跑咧就變咗行咁樣慢慢嘈，即係行住啲草地嗰啲聲咁過嚟。咁 Billy 仔完全唔知點算，諗住呢次弊家伙嘅時候咧，咁突然之間咧就嘭一聲喺個森林裏邊咧，突然之間傳嚟咗一下咧，好似槍聲咁樣嘅聲。咁個聲就好響嘅，之後即係嘭一聲之後咧，就四周圍咧喺度即係啲空氣裏邊都回盪住嗰個聲音。咁聽到嘭呢下聲之後咧，Billy 仔反而個人咧就覺得清醒咗少少喎，即係佢最初即係應該人有啲迷嘅啦，即係佢亦有時有即係基本上佢係得一半知道自己做緊乜嘅啫，其實一半都唔知道自己做乜嘅。但係聽到嘭一下槍聲之後咧，佢就開始有人清醒多啲啦，即係開始覺得自己諗翻自己咩情況，咁啊開始理智翻啦。咁呢個時候咧，佢就轉身望一望後邊追住佢嗰個男人仲有冇跟嚟啦。佢就飛一隻個膽就正常翻大翻，咁發覺咧就唔見有個男人喎，又冇喺度。咁之後好快咧就又係嘭一聲，又係一下好似槍聲咁嘅聲。咁之後咧 Billy 仔咧又覺得清醒咗少少啦。之後咧佢就慢慢坐咗起身。咁就再望一望四周圍，就見唔到有任何人追佢啊嗰個情況。咁跟住隔咗冇耐咧，又聽到嘭第三下槍聲啦。咁聽到第三下嘅時候咧，基本上Billy 仔咧成個人已經完全係醒晒咁滯噶啦。咁佢就坐翻喺身啦，咁就檢查下身體有啲傷勢，有冇受傷啦。咁但係都冇嘅。咁之後隔咗冇耐咧，佢就見到遠處咧有個男人嘅身影咧就行。之後咧佢一睇咧，原來嗰個就係佢爹哋喎。之後佢爹哋嗰陣時咧，原來咧就係佢拎住啲炮仗啊。因為其實嗰陣時30-40年前咧，雖然都法例唔俾啊，但係佢哋都總係有辦法即係揾到啲炮仗嘅。咁之後咧見到佢爹哋咧就一度行一度點炮仗，就掟開佢，之後就嘭。咁嗰啲好似槍聲嘅聲咧，其實咧就係啲炮仗爆炸聲嚟嘅。咁之後佢爹哋放多3-4個之後嗰啲炮仗之後咧，咁佢都見到阿彪仔啦。彪仔嗱嗱聲又嗌佢爹哋啦，咁佢兩個嗱嗱聲咧就走翻埋一齊。咁佢爹哋就睇下彪仔有冇受傷啊，有冇剩啦。咁啊冇啦。咁之後彪仔就即係想喊咁樣同佢爹哋講啦。佢話頭先好危險啊，我就完全唔知道自己做緊乜嘢啊咁樣。之後佢爹哋話唔緊要，我知呢一個森林嘅地段係有啲問題。咁之後咧，佢就繼續咧就拎住嗰支炮仗，其實佢應該都本來係幾大抽下嘅，咁但係佢即係又將成抽嗰啲拆散晒，就變咗一支支咁樣。咁佢就一度點，就一度掟出去等佢爆。咁大概都係點咗5-6支啦，即係佢一度行一度點咁樣嘅。到點咗5-6支之後咧，開始咧佢爹哋話：咦，得啦，呢度我認到個地方啦。咁啊 Billy 仔都認到，咁就係差唔多就係佢哋出發前行冇耐嗰個地方嚟㗎。咁佢哋就好快就睇到佢哋嗰個出發點啦。咁啊，大家急步就去翻嗰個出發點度，之後再確認一下四圍個方向之後，覺得冇問題啦，咁就離開翻啦。咁收尾咧，咁佢哋就走咗啦。咁到搭車翻屋企嗰段時間咧，咁啊 Billy 仔咧先至話冇咁驚，同埋開聲問佢爹哋點解頭先佢要咁樣掟啲炮仗。咁之後咧，佢爹哋就講啦，佢話其實佢哋行開山就知道咧，即係其實即係山裏邊有啲山味啊，或者山精啊，或者啲魑魅魍魎嗰啲魑魅。咁咧，佢哋咧就會有時咧就會做一啲結界出嚟，佢就令到迷惑啲人咧，令到啲人咧認唔到路，揾唔到嘅，咁困住啲人。有時真係唔好彩咧，俾佢困咧可以困好耐嘅。咁但係咧，佢哋行開山啲人咧就有個方法嘅，就係原來咧一啲好大聲嘅聲音咧，其實係可以破壞到佢哋製造出嚟嗰個結界嘅。咁所以咧，佢就其實每次行山咧，佢都有帶到啲炮仗去嘅。
咁就係諗住遇到呢個情況就用啲炮仗聲咧，即係個可能係佢嘅炮仗嘅聲音啦，定係佢造成嗰啲衝擊力啦。總之咧就可以破壞到由啲山精啊、妖魅嗰啲做嗰啲妖咧，即係其實都唔會再去嗰度行。因為咧今次就叫做好彩可以走得翻出嚟，如果下次再去嘅時候咧，就未必一定咁好彩噶啦。好啦，咁頭先就講咗阿彪仔佢細個嘅一個經歷啦。咁其實已經應該叫佢做彪哥噶啦。咁佢而家都係做啲會帶下啲團行山隊啊，同埋亦都會做下啲外展訓練。即係之前都講過啦，佢會訓練埋啲教練嘅。咁平時閒日如果冇呢啲嘢搞咧，咁佢都會同啲行山隊咧，咁就帶啲人咧就一齊行山。咁阿彪就慣咗啦，佢就行最後嘅。咁通常都係有唔止一個帶隊噶嘛，啲行山隊。咁通常就一前一後啦，咁就一個帶方向。咁後邊嗰個咧就係keep 住睇住啲人唔好走散啊咁樣啦。因為唔好俾啲人走散咧，呢個任務咧其實好重要噶。因為如果一走散咧就麻煩㗎。就算有啲團友佢話我要去廁所喎，咁阿彪咧都會停低腳步咧，即係俾佢去一去方便先。但係咧都唔會即係拋低佢，佢一樣咧會係喺佢後過去嘅位置咧嚟等佢嘅，即係保證咧佢就係一條隊裏邊咧最後嗰個嚟嘅。咁好啦，咁嗰次又佢哋行一個咩山咧？就係咁佢哋就行離島嘅。咁個山咧其實都較為難行嘅一段嚟嘅。咁就咧佢哋行到大概呢個3、4點，諗住落山就解散嘅時候咧，咁突然之間咧就個山起霧啊！咁啲霧咧都嚟得好急，同埋都幾濃下嘅。咁變咗其實嗰陣時咧，啱啱就係佢哋落緊山行，即係向落山方向行嘅時間嚟嘅。咁就帶頭同阿彪兩個一前一尾都同嗰啲團友講啦，即係話嗱，而家起咗霧睇嘢睇得唔清楚啊，大家小心啲，即係睇到前面個路，隻腳踏實咗先至好真係行落去，咁樣即係叫住佢哋咁樣做啦。咁就變咗咧，整隊人咧都行得咧，其實都頗慢嘅。咁就喺佢哋一度繼續行嘅時候咧，就啲霧咧就越嚟越濃啊！咁直情咧，大概個視野咧得翻得係4、5米左右嘅啫，再遠啲睇唔到噶啦。咁其實當時嚟講咧，阿彪已經差唔多咧係見唔到佢前邊嘅隊友咁滯噶啦。咁佢即係都要諗辦法行翻前少少咁樣追翻佢睇翻佢，即係喺翻個視線範圍之內啦。咁啊就喺阿彪諗住即係加快腳步嘅時候咧，佢就突然之間聽到後邊咧有人聲，咁佢就諗我估係咪第二班人登山啊咁樣？咁一睇咧就係原來有3個咧身形咧都幾即係灰唔係大隻嘅中年男人啦。咁佢哋咧都着住啲雨褸，黑色雨褸嘅，咁就頭咧就即係笠埋嗰個雨褸嗰個帽。咁嗰幾個人咧就行得好快嘅喎，佢哋咧好快咧就行到去阿彪前邊，就問阿彪。佢話唔好意思，我想問一問你哋呢一團人裏邊咧，有冇一個叫做乜乜乜啊咁樣？咁阿彪一聽到之後咧，就本來就咁想答噶啦，因為佢講嗰個乜乜乜嗰個人名咧，其實就係佢嗰個隊友，即係佢負責喺前頭帶隊行嗰個隊友個名嚟嘅。咁其實阿彪咧都差啲衝口而出咧，想講同佢話，即係有啊，就喺前面，即係想講啊。但係佢就諗下，又覺得奇怪，喺山裏邊點解突然之間會有人揾佢？而呢個如果係自己啲團友都唔出奇啊，因為都要知道個名，大家有照應啊嘛。但係呢3個人好明顯係一直以嚟都冇見過喎，但係又噏得出佢個名，可能都有啲古怪喎。咁之後阿彪就支吾以對，諗住耍佢哋啦。咁就同佢哋講話。冇啊，我哋成團人都冇呢個乜乜乜嘅名啊咁樣。咁之後嗰3個人咧聽到之後咧就話咁樣啊，咁好啦。咁之後咧跟住咧嗰3個人咧就轉身，咁就反方向行翻向山上邊。咁之後一陣間咧就俾啲霧遮住咧就唔見咗啦。咁阿彪本身都覺得其實呢件事好詭異嘅，但係都唔理咁多。咁啊繼續就追翻之前邊嗰啲人嗰啲腳步啦。咁就行咗冇耐咧就 OK，佢就歸翻隊噶啦，即係揾到最尾嗰個人噶啦。咁就結果嗰日咧喺5點鐘前咧都順利落山解散咗嘅。
得翻阿彪咧同埋佢嗰個 friend 咧就諗住去啲商場度咧就飲杯嘢先，咁先至離開唞一唞先嘅。咁佢哋飲嘢期間咧，阿彪就問佢朋友啦，佢話頭先我行呢個山嘅時候咧，就聽到咧有3個人咧就想揾你，佢哋仲叫得出你個中文名，不過我就同你講咧，你唔喺度啊，咁話收尾佢哋係走咗。咁之後佢嗰個朋友咧就話，佢話吓，佢哋仲係揾緊我。咁就阿彪就奇怪啦，咁點解佢咁講嘅咧？即係好似唔係第一次遇到佢哋咁。之後佢個朋友咧就開始講啦。咁原來咧佢個朋友咧其實喺好多年前咧都有行過呢一座山嘅。咁嗰日咧又係行下咧又有霧。咁之後咧佢就同阿彪頭先見到嘅情況差唔多啦，又係有3個咧着住長黑色雨褸嘅人咧，笠住個頭咁樣嚟走嚟問佢，佢話你哋嗰團有冇乜乜乜邊個啊？咁啊彪嗰個團友咧即刻話有啊，嗰個咪就係我咯。咁佢答咗之後咧，嗰3個黑色嘅人咧就互相點下頭啦，之後就同佢講，佢話因為咧你啲隊友咧喺前邊同我哋啱啱擦身而過撞到啊。佢哋就話咧，你好似落後咗好多，就唔係幾放心。咁我哋幾個咧就行開呢度嘅，不如你就跟住我哋行。咁我哋咧就知有個小捷徑咧，就可以快啲追翻上佢哋嘅。咁阿彪嗰個隊友聽到人哋咁講，咁啊都好啊，因為佢始終佢覺得當時嚟講係第一次行嗰座山啊嘛，對個地形又唔熟。咁如果有人帶一帶又好啲啦。咁佢就跟住嗰3個着住黑色雨褸嘅人行啦。即係佢一度行咧，嗰3個黑色衫嘅人都冇講嘢嘅，就只係不斷向前行。咁啊，阿彪嗰個朋友就跟住佢哋嘅啫。咁就行咗咧，其實都係唔夠5分鐘左右啊。咁就係呢個時候咧，突然之間咧，佢阿彪嗰個隊友咧就聽到咧後邊咧有人叫佢嘅聲喎，乜，喂，你唔好再行啦，好危險啊！咁話佢阿彪嗰個隊友咧，突然之間擰轉身望一望，咦，原來佢啲隊友嚟嘅喎。原來已經差唔多追翻上啦，不過就方向錯咗。咁之後阿彪嗰個朋友就話：喂，你大聲啲，你講咩啊？之後嗰個隊友咧就同阿彪嗰個朋友講啦，佢話：嗱，你而家唔好喐，企定，之後咧就唔好轉身，原路向後褪翻5、6步過嚟。之後阿彪嗰個朋友就話：點解要咁樣做啊？之後嗰個人就好認真咁同佢講：你唔好理啦，你聽我說話做啦。咁之後阿彪見佢咁堅決咧，就話好啊，咁我慢慢褪咗幾步。咁樣當佢褪咗3、4步嘅時候咧，其實佢嗰個隊友咧就已經追上咗佢，行到佢身邊嘅啦。之後就一手咧捉住佢咧，之後將佢一拉咧就拉後咗啊。2個人結果咧都跌咗喺地上面，即係坐咗喺度。咁之後咧，佢個朋友咧仍然捉實阿彪嗰個朋友，就同阿彪嗰個朋友講啦。佢話：哇，你做乜嘢？你知唔知頭先你好危險啊？你差啲跌落懸崖啊！咁之後阿彪咧就話啦：點解啊？我哋頭先跟人行緊冇嘢嘅喎。之後嗰個人就講：佢話你跟人行，你跟咩人行啊？之後阿彪嗰個隊友就話：我都唔識佢㗎，不過係3個着黑色雨褸嘅人咯。咁就喺佢講緊嗰個時候咧，嗰啲霧咧突然之間咧就開始散，就薄翻啲啦。咁阿彪嗰個隊友咧，呢個時間咧先至睇到，原來頭先佢俾佢嗰個隊友叫停之前，企喺嗰個位，如果佢再行多1、2步咧，其實佢就會跌落懸崖噶啦。咁阿彪個隊友一見到咁樣，即刻個心都驚埋啦。之後就佢第一時間就諗，但係唔係喎？如果嗰度係懸崖，咁頭先前邊行咗3個人，點解佢哋係冇跌嘅？咁佢就望一望佢啦。但係咧啲霧散咗之後咧，就唔見咗嗰3個人。咁之後收尾咧嘅故事，咁主角咧就係阿 Tim。阿 Tim 咧係一個咧好中意行山嘅人嚟嘅。咁佢平時都會同啲朋友啊，一到假日咧就會去行山啊咁樣啦。就算佢啲朋友唔得閒咧，佢自己一個人咧，佢都會去行嘅。咁話說有一日咧，阿 Tim 咧突然之間引起喎，但係咧就佢啲朋友就唔得閒陪佢一齊去行山。咁結果咧佢就自己去行啦。咁但係唔知點解咧，就自從行完嗰次山翻嚟之後，1個星期之後到咧，佢開始覺得自己嘅左腳咧個膝頭哥咧就有啲痛。嗰個痛咧，直情係由膝頭哥咧慢慢咧痛到落個腳徑啊，之後再痛到埋佢隻腳掌度。其實佢就好難形容呢種痛係一種咩嘅痛，因為
佢又唔似係骨裏邊嗰啲咬傷啊嗰啲痛，因為其實佢行咗咁多年山，如果譬如話咬傷咗或者任何嗰啲受傷，其實佢大概都知會係點。但係呢啲全部都唔係呢種痛咧，就唔係佢所認知嘅情況嚟嘅。而且咧表面上望落去咧，亦都冇啲咩特別傷痕啊或者腫啊嗰啲都冇嘅，咁啊好奇怪啦。咁佢直情開始慢慢越嚟越痛，越嚟越痛咧，就開始咧覺得連行路咧都已經變咗一拐一拐咁樣，變咗即係行動都有啲唔方便啦。咁佢當然就睇咗好多醫生啦，中醫西醫啊、推拿針灸啊乜都睇過晒，但係其實啲醫生都揾唔出佢咩原因。咁就算你話推拿嗰啲都係勉強幫佢做啊，咁其實都係做啲大路嘢咯，其實都幫唔到佢嗰個傷勢嘅。咁而深尾咧，後來咧有一晚咧，佢瞓到半夜咧，佢就扎醒咗，咁佢就見咗個人影咧，就企咗去間房牆嘅上邊，咁係個女人嚟嘅，咁就又係好典型嘅女鬼嗰類啦，就係着件白袍啊、長頭髮啊，咁啊披頭散髮，睇唔清楚個面嘅。咁啊，添初初就好驚啦，但係收尾定翻啲落嚟，咁就因為佢行開山嗰啲，其實佢都即係個人都大膽嘅，咁佢都問佢：你係咩人啊？咩事啊？咁但係嗰個女人咧就冇應佢，就喺阿添再想追問嘅時候咧，佢一扎就扎醒咗。咁原來佢係發夢嘅，唔係真係見到嘅。咁跟住自此之後咧，發到呢個女仔嘅夢咧，就慢慢由最初一個星期一次啊，收尾到一個星期兩次啊，咁啊開始頻密啲上嚟。咁之後阿添都係即係好煩惱啦，隻腳又咁，之後又見到啲咁嘅嘢，咁就同啲朋友個朋友佢都講噶啦。收尾咧有個朋友咧聽到佢講之後咧，就同佢講：其實你會唔會係撞到啲污糟嘢咧？咁佢話其實我就識得個師傅都係可信嘅，咁不如你去試下同佢睇下。咁之後咧，咁啊添都乜都試過晒啦，咁真係都唔爭再試埋呢樣啦，因為都冇晒辦法。咁啊真係跟咗個朋友一齊同佢上去個師傅個道壇。咁個道壇咧，佢就喺唐4樓嗰度嚟嘅。咁啊，添一望到條樓梯，個心已經沉一沉，唉死火！隻腳咁樣痛法，如果即係都行唔行到上去都成問題嘅喎。咁但係佢朋友話唔緊要啦，嚟啊，我喺度扶住你咁樣一齊上啦咁樣。咁阿添個朋友就開始扶住阿添，咁一齊咁行啦。但係講起上嚟就奇怪喎，當阿添慢慢行上條樓梯嘅時候咧，忽然之間咧覺得自己隻腳咧嗰種痛，慢慢就好咗一啲，消散咗一啲，之後再行到上多一層樓梯咧，又消散少少，到行到上去4樓，即係嗰個師傅嗰個壇嗰個單位嘅時候咧，佢隻腳直情都基本上已經完全冇乜痛。咁佢朋友就咁啊敲門啦，咁就即係同個師傅講，因為佢哋識嘅，咁就去拜會個師傅啦。咁個師傅見到佢兩個之後傾咗一陣，咁就將阿添腳傷同埋發怪夢呢兩樣嘢，你都話咗俾個師傅聽。咁個師傅就諗咗一陣，坐低，佢話咁樣嗱，你隻腳嗰度咧，我大概明你點解。之後佢話同阿添講啦，佢話你而家抽起隻褲腳啊，俾我睇一睇你隻腳。咁阿添就照樣咁樣抽起抽起條褲啦，俾佢睇下即係小腿啦。咁其實都就咁睇冇乜特別。阿添都話而家佢原本就好痛嘅，但係而家唔知點解上到嚟咧，就忽然之間唔痛。但係佢真係望落去咧，真係完全冇乜問題嘅喎，冇腫冇成。咁跟住個師傅就話啦，佢話冇腫冇成，佢話有問題你睇唔到啫。咁阿添同嘅朋友都奇怪你有咩問題睇唔到？之後阿師傅就講啦，手掌型嘅瘀傷咁樣佈滿咗佢嘅小腿啊。阿師傅就話啦，你咁樣點會唔痛啊？咁阿師傅就問阿添啦，佢話咁你先一排去過邊度嚟啊？有冇做過啲咩事？你一定係做咗啲嘢得罪咗人隻腳先至會咁樣嘅喎。咁啊，添人佢講啦，冇喎，我行山啫嘛，冇做其他嘢喎。不過如果你講起就係我上次行山嘅時候咧，咁就經過一個小嘅叢林，咁我就睇啲路就唔係好清嘅。咁但係過嗰陣時，一隻腳咧就好似踩斷咗啲嘢。咁起初咧，我以為係樹枝嚟嘅，咁所以就冇理佢，繼續行落去。咁就係行完嗰次山之後翻嚟咧，隻腳就開始唔妥啦。咁我師傅聽完之後就話：原來係咁樣，咁應該都係呢樣嘢噶啦。咁之後阿添就跟住問啦：佢如果隻腳係踩到人哋啲嘢，咁嗰個女鬼咧，佢揾我又做咩咧？咁啊，師傅就話啦：嗱，正常嚟講咧，佢係有機會纏住你嘅，但係其實佢對你咧就只係整痛你隻腳，又冇對你做啲咩傷害。呢一樣我係諗唔明呢一樣嘢點解佢咁樣做。
嗱，我問一問祖師爺先。咁跟住咧，師傅咧就拎咗個檀香嗰啲香爐出嚟，就點咗啲檀香，之後就冚埋個香啦，之後就開始有啲檀香味散發咗喺間道堂度啦。咁之後個師傅就慢慢念念有詞咁樣，之後就孭埋眼，就好似半瞓半瞌着咁。咁之後咧過咗大概5分鐘左右，個師傅就擘翻大眼醒翻，之後就同阿添講，佢話：我而家大概知道咩事，你唔使驚，佢對你冇惡意嘅，我知點樣處理嘅啦呢單嘢，你就嗱，你而家隻腳就唔痛，不過如果你離開我道堂之後咧，你隻腳都會痛嘅。嗱，我而家俾道符你抬起身，咁就可以保住你隻腳唔痛噶啦。咁今個禮拜六咧，嗱，我同你一齊翻去你上次行山話踩斷咗嘢嗰個叢林度，我同你揾啲嘢拜一拜佢，同埋要去嗰度睇一睇個情況。咁好啦，咁好快就到咗禮拜六啦。咁啊，添因為袋住道符咧，咁佢隻腳咧真係就冇痛咗咁耐。咁好啦，咁收尾就到禮拜六啦。咁啊，添就帶埋個師傅就去翻去上次行山嗰度啦。之後嗰度其實咧就係個平原啲嘅草叢嚟嘅，咁就唔係太崎嶇嘅啫。之後個師傅就話：唉，好彩你呢度唔係太崎嶇，如果唔係我跟你上嚟，我都真係頂唔順。咁之後阿添有啲唔好意思喎，唉，唔好意思，師傅唔該晒你啊。總之，咁之後個師傅就咁，個師傅跟住咧就四圍望一望，之後佢話：阿添話其實嗱，大概位置我就真係唔係好記得，就係呢度附近左右嘅啫。咁個師傅就跟住講啦：得啦，你唔使諗啦，我知喺邊度啦，見到啦。咁之後咧，師傅咧就帶埋阿添一齊咧，就行咗入草叢裏邊。咁就去到阿添咧話踩到嘢嗰個位置度啦。咁之後佢兩個一齊就夾手夾腳，撥開咗啲草，咁有啲長嗰啲就割開咗啦。咁啊一睇咧，原來發覺有一副骨頭喺個草叢裏邊。咁佢隻左腳咧就啲白骨已經係斷咗㗎。咁啊應該就係俾阿添踩斷咗嘅。個師傅諗咗一諗，佢話：我哋褪翻出去大路先。之後咧佢出咗去大路咧，個師傅咧就同阿添講：嗱，你而家拎住呢啲金銀衣紙、啲冥鏹嗰啲咧，就拜一拜佢，燒一燒嘢俾佢先。咁啊，添嗱嗱聲照做啦，之後又同佢道歉，話其實都唔係有心踩佢隻腳嘅，咁我只不過係唔小心踩到嘅啫，咁啊叫佢有怪莫怪啦。之後咁跟住講完之後咧，咁師傅話：佢話 OK 啦，其實佢唔係怪你嘅。之後咧，咁大家分道揚鑣啦。咁啊，師傅就同阿添講，佢話個女仔咧，其實佢就唔係好怪你踩斷咗佢條骨頭，不過咧佢就想引起你注意。就想將佢呢個死訊咧就講出嚟，等有人幫佢執翻副骨，睇下可唔可以幫佢揾翻啲屋企人。所以成件事嚟講咧，基本上你都算幫咗佢噶啦。咁你應該道符，就算你第日唔抬咧，你隻腳都唔會再痛噶啦。咁之後收尾就真係過咗一段時間啦。阿添咪試下真係唔再袋住阿師傅嗰條符啦。咁發覺佢隻腳咧真係就唔再痛喎。咁而自從報咗警發現咗屍體之後咧，阿添亦都冇再發嗰個女鬼有噩夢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關於行山嘅故事。咁好啦，咁今次嘅節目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